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等我嚟解答一下呢2025年第3個選修單元能量和能源的使用嘅第7題選擇題。以下呢，風力渦輪機 P 和 Q 咯，於表列嘅條件之下運作，所輸出嘅電功率呢大致上係相同嘅。咁啊，就呢個嘅電功率呢，整體嘅效率而言，OK， 即係呢個 N 字咁樣嘅形狀啦。咁啊而言呢，問你嗰啲嘅問題嘅。咁我哋首先咧攞翻個公式表出嚟，嗰個嘅風力輸入嘅風力渦輪機嘅功率係點揾呢？就係1/2 N rho A V 嘅3次嘅公式表有㗎啦。咁啊，同學仔唔知道咧，記得要抄翻啦喎。好，咁咧，但係咧通常咧，我哋咧就唔會就咁樣俾個嗰個嘅嗰個楓葉擦過嘅面積你嘅。咁嗰個楓葉嘅擦過嘅面積點樣解可以喺呢個表裏邊有關係呢？就係嗰個扇葉嘅長度啦。咁扇葉嘅長度咧，其實將呢條公式咧就變咗派 R 2次，因為嗰個楓葉咧其實就係譬如有3葉啦，咁佢咧就係劃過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 R 啦，係啦。截斷咗嗰個嘅空氣嘅劃過嘅面積咧，OK， 風力吹向佢劃過嘅面積咧就係嗰個嘅派 R 2次啦。OK， 再乘翻 V 嘅3次。OK， 咁所以咧就要比較一下呢兩件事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啦。好，我哋首先做咗個 P 嗰個渦輪機先。好， P 嗰個渦輪機，我當佢哋兩個係一樣嘅。OK， 當兩個係一樣叫 P 啦。好，呢一個 P 個渦輪機咧就係1/2。呢個就係 P 嘅效率。OK， 咁啊再乘翻佢嗰個空氣嘅密度啦，呢個叫 rho 空氣嘅密度啦。咁大家都係嗰嚿嘅空氣啫，咁所以咧佢個空氣密度理論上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問題咧就出現喺邊度咧？嗱，派又係嗰個派啦。好，今次要記得喎，R 咧就係嗰個 P 嘅風車嘅扇葉就係23嘅米嘅。咁啊23嘅2次啦，再乘翻佢嘅風速就係6.2嘅3次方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另外 Q 咁啊如何呢？咁樣佢嗰個嘅好呢個叫 P 先啦。好 Q 啊如何呢？佢都係嗰個嘅功率就係 Q。好啦，今次呢就係嗰個嘅效率。今次就係 Q 嗰個嘅效率啦，乘翻佢嗰個嘅空氣密度，都係嗰句啦，大家都同樣嘅位置嘅，所以佢個空氣密度呢，理論上大家都係一樣嘅。好，再乘翻派啦。好，分別嚟啦。今次呢就係個扇葉短咗啲咯喎，15。OK， 再乘翻佢嘅風速又快啲嘅8嘅3次方。OK， 好啦。咁而咧呢兩者咧，佢話大致上係相同嘅，咁即係兩個輸出嘅電功率咧，大致上係相同嘅情況之下，好明顯啦，你會發現咧，如果你停低去計一計咧，呢一嚿嘅數值咧，呢一嚿23嘅2次6.2嘅3次咧，乘埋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數值係126,075嘅。OK。好啦，而呢一嚿15嘅2次乘8乘3嘅2次方咧，呢一嚿嘅數值咧係只不過係得115,200啫。OK， 好啦，咁我想問同學仔啦，如果佢哋兩個係基本上係相等嘅情況之下，咁邊一樣嘢作怪呢？好明顯就係呢一樣嘢作怪啦。OK。呢一個數值大啲喎，乘翻呢一個嘅數值 ，OK， 呢一個數值細啲，乘翻呢一個嗰個 Q 嘅風力渦輪機嘅效率，好明顯 Q 嗰個嘅效率咧係大啲嘅。OK， 咁而 P 個相對地咧就會細啲啦，因為佢嗰個先天條件之下好明顯係大啲嘅喎，但係乘翻佢本身嘅效率咧細咗，所以出翻嚟嘅結果咧先至可以大致上係相同嘅啫。OK， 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Q 啦。Q 嘅效率咧係高啲啦，所以答案係 C。呢一年咧揀 C 嘅同學仔咧啱啱好合格咋，得52%。好，同學仔要留意啦。加油啊，同學仔！拜拜。